你估我中意同啲北菇雞同鴨講咩？最衰你啦！我啲兄弟你行運做過晒，如果唔係一早同你結咗婚啦。結你老母啊！哇！真係好肉酸啊！哇！海峰，你窒住我嚇！我一陣間冇生意，我會係你市民。B B，我同你 friend，我唔係鬧你，我鬧你老母咋嚇！如果呢個企街佢又救人救死咗，你估你哋會唔會當佢英雄啊？唔會。你都係救人啫。可惜今次救人嗰個係一個唔正經嘅女人，香港人只會覺得死多個人渣。我做過你老公咩？我好似係做過喎。我叫劉富義，意思嘅義，多多指教。即係我份人咧就冇乜階級觀念嘅，每一個人都係平等嘅，因為每一個人都要面對生老病死。我一於跟你北上開拓市場。大陸市場同香港市場係好唔同。而家鄉下啲人啊，個個以為我喺香港嫁咗有錢佬喎，我拖住個女，兩手好好翻去，好冇面咯。你多我而家啲錢同你買晒保險，你無論如何幫我生埋個仔啦。啲馬騮佬出翻嚟啊，就係好人，係一條好漢。我哋出翻嚟未？繼續所出翻嚟嘅壞女人咯。我又唔係生爺仔，你點解咁樣對我咧？你最愛嘅人係邊個？我媽。咁你最憎啦？你想沖涼先，食飯先。